好，再睇下啦。關於指數定律咧，我哋仲有一個新嘅定理嘅。呢個定理其實就係喺你嘅中四嘅課本上面有嘅。不過我喺呢度咧完整少少啦，咁就 Law of Index 上面我就講埋啦。咁稍後其實去到指數即係應該係第5課啊，你中四嘅第5課書其實都會再講多一次嘅。咁不過你可以睇下先啦。A 嘅 m 次如果開 n 次方，咁會變成乜嘢咧？我會寫做呢一個嘅，呢一個就變成我嘅分子。開嗰個次方咧就會成為個分母，圖中個底就不變嘅，仍然保留翻係個 A。睇題目去做啦，先睇個 A part。而家你眼入邊咧望到應該有4粒嘢嘅，呢4粒嘢我哋先睇翻啦。B 嘅3次冇嘢變 ，A 嘅2次冇嘢變。好啦，剩翻呢兩嚿有啲開方嘅，同開方有關咧，可以變成指數去做嘅。咁而家你可以對一對位啦。呢個5即係頭先我嘅 M 啦。出邊個開方咧就要小心啲啦。如果我乜都冇寫嘅時候，即係話開2次方。你要記呢樣嘢，當我出邊個數字冇寫嘅時候，即係開2次方。呢度3次就係個 M 啦，開2次。咁就將佢全部變翻做一啲嘅指數去睇啦。好，然之後除好變成好，就後邊要顛倒，所以前面記住唔好喐啦。好，喺呢度咧一般咧，如果係整數嘅時候咧，我會同你做一啲嘅約減嘅。咁但係如果係個份數嘅時候咧，我擔心你約減會約錯啊。咁所以通常我呢啲咧，我都會寫翻做兩個數字相減嘅。我會用翻一個嘅第2個指數定律啦，兩個指數做翻個相減啦。咁我哋先睇啦 A 啦 ，A 2次就會減呢嚿。記住啊，係分子嗰嚿減分母嗰嚿啦。B 嗰嚿分子減分母。咁減完之後，你睇一睇個數字啦。你中意撳機又好，你中意心算都好啦。咁你見到咧呢度出嚟，我有兩個數嘅，一個係負指數，一個正指數。負指數我要將佢變翻做正指數啊，因為 DSE 要求咧就係所有嘅答案都係一個正指數表示嘅，咁所以呢個就作為我分子啦。呢一嚿我要小顛倒落分母度，咁我變成呢個。咁呢個係第一種寫法，另一種寫法咧就係其實我哋都知呢個1/2個2代表乜嘢㗎嘛。1/2呢個2咧，其實即係或者3分2分係啦，或者2/3呢個2代表咧就係開2次方。咁所以 sometimes 咧，我哋會寫做呢一個嘅。咁兩種寫法都有人寫嘅。咁你要知道其實兩者係一樣咯。然之後，我哋可以將佢引申去到個複雜少少嘅啦，個 part B。好，我喺呢度偷少少雞啦，好唔好啊？嗱，呢個你幫我抄翻落嚟啦，然後我就直接喺第一步幫你做個化簡啦。考試嘅時候記住寫翻啊，係阿 Sir 而家有啲懶啫。好，第一嚿開4次方，所以我將佢變做 n 嘅4喺分子定分母啊？
記住喺分母啊嚇，開方嗰嚿喺分母嘅。咁我逐粒去執翻啦。最尾呢嚿冇數字嘅，冇數字記住係開二次方，跟住就好易計㗎啦。m 嘅指數兩個相減，記住分子嗰粒減分母嗰粒。哎呀，早知大計數機嚟啦，自己通分母啦。好，咁最尾兩個相減完之後咧，你見到都係負指數啊，負指數就要變成做正指數，咁所以呢個負嘅要揈落分母 m 嘅1/15次啦，負指數變成落咗去分母，跟住變咗正指數，咁分子你見就冇嘢嘅，自己補翻個1俾佢啦，答案。最後教你一個好有用嘅方法，題目自己抄低咗佢先啊。呢三題其中兩題係用一個方法，另外咧 A 係用 extra 嘅方法，冇得喐，冇得喐。冇得喐，你見呢度咧，我將佢合併唔埋嘅，因為你見大家個底都唔一樣啊嘛。根據指數定律，我哋要底一樣先可以合併，係嘛？底一樣先可以合併。而一個底分別係3、9、27，喐唔到，唯有將佢變咗一樣啦。有少少數字嘅 sense 咧，其實你都 feel 到啊。2次就係9啦，3嘅3次就係27啦，所以你可以寫做呢個嘅。將佢全部變做3嘅底，咁而家底咪一樣咯，咁啊指數相加啦。咁啊 A part 就做完㗎啦。好 ，Part B 同 Part C 咧，其實分別喺個舊制個會考啦，同埋 DSE 度抽出嚟嘅題目嚟嘅。你試下幫我將佢化簡，可能睇咗幾秒，你都唔知點樣化簡係咪？喺呢度咧，我會用呢個方法嘅。你記得喺第3、第4咧，我哋有一個嘅方法就係將佢分配入去㗎嘛。就得到呢個啊嘛，分配入去呢3粒度就得到呢個啊嘛。既然我可以分配入去嘅，我都可以，如果三者都有 n， 我就可以掹翻出去，係嘛？咁我喺度用翻咧就係同一個想法嘅，可以放入去都可以抽出嚟，三者都有共通嘅數值 n， 我將佢掹出去。掹完出去，我得到嘅係咩咧？有2嘅3次，第一粒，9係第2粒，3係第3粒。然後就好簡單㗎啦，你將呢3嚿，你心算又好，你撳計數機都好，得出答案啦。約簡得到3啦，呢個係8啦。做完，化簡咗㗎啦。
同樣一個做法啦，你見好似好複雜啦，唔好理佢。n 啊，係咪啊？三者都有 n， 掹出去啦。入邊剩翻嗰三粒分別係4嘅2次、3嘅3次、6嘅2次。哇，複雜啦！你要撳計數機啦。係啦，阿 Sir 因為冇帶計數機過嚟咧，唯有心算啦。4乘4。記住喺呢步你唔使做㗎，係我唔記得帶計數機啫。3約咗得翻2，咁你剩嗰個答案應該係12嘅 n 次。呢一類咧，近年喺 DSE 咧出得比較多啊，因為蝦好多同學咁樣唔識做啊。咁其實個做法就好簡單，共有嘅大家都係 n 嘅，掹翻出去啦。不過好多人覺得難做咧，就係佢識分配入去，但係調翻轉你叫佢喺呢步抽翻出嚟咧，佢唔識調啊。咁見過1次，見過2次，再加埋我哋上堂做啲操練咧，就應該想即係考 DSE 就冇問題啦。